呢個係最適合我嘅時代啊！咩時代啊？係石器時代啊！喺幾萬年前嘅地球，人類過住好似馬騮咁樣嘅生活㗎。馬騮？佢哋嗰陣已經好文明㗎啦喎。但係嗰陣，好似電力同汽車呢啲咁方便嘅嘢，佢哋都唔認識嘅，係咪？咁講又係嘅。我好想去嗰個時代，教佢哋各式各樣嘅知識啊！例如咧，得火柴。嗰個時代想生火嘅話，就一定要鑽木取火，係非常之辛苦。喺呢個時候，我用火柴輕鬆咁點火俾佢哋睇，哇！佢哋一定會嚇到大叫啊！到咗夜晚就漆黑一片，四圍嘅野獸會靜靜咁樣走近。呢個時候，我會好快速咁樣開咗所有電燈，班野獸會即刻逃走，大家會好開心啊！用收音機俾佢哋聽搖滾樂嘅話，一定好震撼啊！佢哋會以為係魔法，然後會驚到震騰騰啊！咁樣佢哋一定會求我留喺度，成為佢哋嘅王啊！係咪真係咁順利呀？哆啦 A 夢，你都係唔使跟住嚟啦，因為嗰個時代嘅王一個就夠啦。再見。你唔好搞錯啊！嗰個時代冇王呢樣嘢㗎。一個人去。咁啊，返去5萬年前應該可以啦啩。呀呼！石器時代係我嘅世界啊！喺呢度會有文明仲未發達嘅人類，係一群好似初生 BB 乜嘢都唔識嘅人啊！而家我會教佢哋各式各樣嘅知識，雖然佢哋可能係一群好似猩猩咁樣嘅人啊，但係只要我帶住愛心咁樣親切對待佢哋，佢哋就會變得想親近我噶啦。但係到底邊度先至有人啊？真係搵個人影都冇喎。細心啲諗清楚，因為喺呢個遠古嘅時代，人口都得好少啊！我覺得自己好傻喎。喂，返去啦。救命啊！我搵人救啊！哇！係石器時代嘅人啊！哇！原來係你哋救咗我㗎，多謝啊！係喎，因為佢哋係原始人，所以同馬騮一樣唔識得語言㗎。首先做嘅係教識佢哋語言啊！呢個係馬騮定係人類？如果話佢係人類，咁佢個樣又真係幾蠢喎！睇嚟佢唔識講人類嘅語言喎，佢應該係隻馬騮嚟。佢出現得好合時啊，就用佢嚟做今晚嘅餸咧。咪住啊！食咗呢隻嘢好肯定會變成蠢人㗎。雖然唔知佢哋喺度講緊乜嘢，但係睇佢哋嘅表情，肯定係好尊敬我啊！為咗多謝你哋救咗我，我就俾你哋成為我嘅家臣啊！哇！又要俾佢做我嘅寵物咧？喂，咁係咩意思啊？我哋小鹿好中意動物，佢一定會好好咁照顧同愛錫佢嘅。做乜嘢啊？係啊！喂，嚟啦！喂，我要成為王啊！你唔可以咁樣對我啊！你個叫聲好奇怪喎！咪傻啦！邊有可能會有魚俾好似你啲咁遲鈍嘅人捉到㗎？喂，各位！喂，小鹿，睇下係隻稀有嘅馬騮啊，係爸爸喺河裏面執翻嚟噶，真係好稀有啊！睇落唔係好聰明咁喎。呢隻嘢識唔識表演啲乜嘢㗎？哦，遞手。啊，乜嘢啊？叫你遞手啊！嗱，做到就俾條魚你。嚟啦，轉圈。唔通呢個肥仔想我做一啲表演？哼，唔好講笑啦！真係乜嘢都唔識做喎，真係好差啊！遞手，好叻仔啊！好啦，你可以食啦。哼，我點會食啲咁樣嘅嘢？有啦，點啊？係罐頭啊！你哋從來冇食過咧，就即管俾你哋試下啦。唔記得帶罐頭刀。去燒魚食啦！
好啦，我負責生火啊！火啊，係機會啊！而家用火柴俾佢哋睇嘅話，一定嚇一跳，然後就會尊敬我。哎呀，佢濕咗。佢模仿緊我啊！佢竟然想用啲咁細嘅木嚟取火，果然係隻馬騮啊！既然係咁，就用殺手鐧啦！呢個係魔法盒啊，識得講嘢同埋唱歌。喺呢一個石器時代，根本係冇廣播，仲有電筒，都冇帶到電。魔術表演，完全忘記咗點樣做，淨係冇嘢可以做到啊！我已經好肚餓啦。啊！俾我食啊！啊！意思係咪要我遞手啊？哼！我先至唔會咁做啊！好味啊！你唔好當我係寵物啊！都係算罷啦，要個學識做指定動作係冇可能嘅。啲咁低等嘅馬騮我唔要啦，呢隻嘢太過蠢啦。因為我小魯將來會成為呢度嘅王，所以一定要揀啲配得起我嘅寵物。將來會成為王嘅人係我先至啱啊！講力量我唔會輸俾任何人。成為王唔係淨係要靠體力嘅，始終最重要都係要智慧同勇氣，仲有樣貌。你講乜嘢話？你哋兩個魔王！係魔王啊！啲細路而家好危險啊！係魔王啊！係魔王！係魔王啊！魔王啊！我哋唔係好蝦㗎。爸爸，救我！哆啦 A 夢，空氣炮冇作用啊！既然係咁嘅話，黑人手榴彈，嘿！哆啦 A 夢，好彩我過嚟睇下啫。將魔王趕走咗，神啊！係神啊！神嚟啊！神好正啊！跳得好好啊，真係非常非常之好不如啊！返去啦。我想留多陣啊，我覺得做王真係好舒服啊！你明明講過呢個時代係冇王呢樣嘢嘅。話時話啦，頭先嗰隻長毛象點啊？係喎，番茄糕。哇！
烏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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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烏啊烏啊烏啊！喂，你哋講乜嘢啊？頭先嗰隻長毛象啊，我真係唔係好放心啊！話佢係被稱為魔王嘅可怕長毛象，仲話到目前為止已經有好多人俾佢襲擊過啦。咁而家你會點做啊？真係好奇怪啊！象本來係好聰明嘅動物，正常係唔會亂咁襲擊人類噶喎。唉，呢隻象一定好似胖虎咁中意蝦人，都唔重要啫，不如翻去啦。我哋再留多一陣添啦。真係令人唔開心，大家竟然話佢係神。咪咯，嗰隻咁嘅藍色狸貓。但係佢頭先真係喺危急關頭救咗你哋喎。哼，今次件事其實都係隻狸貓多管閒事，其實之後就係靠我哋都可以收拾到隻魔王啦，係咪啊？冇錯啊，嗰隻魔王一啲都唔可怕嘅。喂，你哋一定係認為我亂咁講啦。一定係啦。點會喎？好，我哋去啦。好，去邊呢？去收拾魔王啊！好，收拾魔王。我有啲事要走先。做乜嘢啊？頭先你唔係話唔可怕嘅咩？雖然係唔可怕，但係覺得有少少唔安心啊。冇問題啊！之前你都見到噶啦，嗰隻魔王走嗰陣已經變到腳步浮浮噶啦，一定可以好容易收拾佢嘅。但係，而且假如我哋將魔王打低，咁以後就輪到我哋係神啦。雖然咁樣係幾好嘅，就咁決定啦，行啦！好危險噶！咩啊？我哋絕對唔會好似你哋咁樣咩都驚餐飽嘅。你哋都嚟啦！係咪發生咗咩事啊？烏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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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件事啦！佢話頭先嗰兩個細路起程去咗魔王谷啊！唔得噶，得兩個人仲要只係細路。啲客人手榴彈只不過係靠聲音同光去嚇對方一跳，係唔會造成任何傷害噶。就算當時佢係頭暈眼花，而家都應該冇事啦。嗰邊啊！可惡啊！你哋快啲上啦！你哋唔使咁驚噶成功啦！雙重空氣炮好掂啊！你哋兩個冷靜啲，快啲離開呢度先啦！空氣炮！發生咩事啊？哆啦 A 夢！你唔好亂嚟啊！不過多得你救咗我，多謝你。媽媽，大件事啦！哆啦 A 夢佢咧發生咩事啊？弊啦，點算呢？我唔明白你意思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咁樣好危險噶！你到底喺度做乜嘢啊？要諗辦法救嗰兩個人啊，之後先對付佢啦！你咁樣做好危險噶！你知係矛？原來係咁，係呢支嘢令佢好痛，所以先至發狂。
好啦，我都幫手啊！你唔好亂咁喐啦！掹走啦！哇！佢哋兩個，冇事啦。耶！咁我哋走啦。你要加油啊！我同佢而家已經成為咗好朋友啦。你話佢係咪好尊敬我，同埋喺度讚緊我咧？話希望我成為佢哋嘅王之女啊！都係算數啦。係唔係真噶？嗰隻馬騮真係學識咗大手。咁嘅話，或者將佢當係寵物都幾好喎。不過你哋睇清楚啊，嗰隻馬騮好奇怪啊！